開台啦，開台啦，9點半又要睇達哥，聽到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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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聲嘅畫面有冇問題呀？吓，聽到嘛？OK 係嘛？琴晚啊，琴晚啊。今晚啊，應該咁講。琴晚迪基亞咧就冇辦法加入戰隊啊！我自己我又係咁嘅。我話俾你，我打仗就係咁。如果隊友冇援軍嚟到，我嚟照衝我就咩啊？冇援軍，我話冇問題，我話自己照去。今晚就迪基亞應該冇問題啦，照樣兩個人可以同心協力去打過關。更新咗，佢話咩更新到我一收台就即刻搞掂，即係總共係咩意思咧？就係更新咗1個小時。而家我諗你如果新買一部遊戲機咧，即係一買翻嚟，你第一時間係要搞嘰哩咕嚕，等佢更新喎。即係你諗下，無論你買邊一部嘅主機 Xbox 或者 PS4。我睇怕你一定係而家嗰啲咩嗰啲咩啊，佢有個 OS 啊，佢嗰個好似 Windows 咁嘅物體，佢哋每人內置一嚿咁嘅作業系統，我睇怕都起碼要更成幾耐啊？你估擺喺度要幾耐啊？即係你估一般家用嘅寬頻。如果你屋企仲要係有啲地區咧，偏遠地區咩離島啊、長洲啊嗰啲係咩冇上網啊，叻到黐線！我呢真係唔知要 down 幾耐先可以玩到第一隻遊戲喎嚇，會唔會？唯一方法就係咩掹佢上網，自己喺度玩咧，咁樣就可以咯。你唔上網玩，你諗住我有啲 friend 咪喺度鬧你話，喂！我一齊打 FIFA，梗係你等咗好耐，而家你先買儲到錢啊！梗係諗住買，暑假買嚟玩嘅時候之後，一等緊你話，喂開機未啊？買咗翻去整緊，就話咁好啦，我話等即係話咩等你2-3個，等你1個鐘頭後開機啦。梗係點知一開機之後，你發現係咩更新，之後更咗成，跟住我唔知會唔會更成日添，等過夜黐孖筋。跟住你啲朋友等到蚊瞓喎，搞錯啊！點解搞咗咁耐？有乜可能？佢哋係可能未理解到有乜可能更咁耐。因為我哋呢啲係即係 keep 住玩嘅，係逐少咁更啊，咁就會即係細好多咯。即係每次更就可能話即係10零分鐘，係嘛？咁啊搞掂。跟住你呢啲係急廿幾世，即係你係落後咗人哋幾步嗰啲咁樣。咁樣嚟更呢，就係真係好似輪迴咁樣嘅，一世可能要搞勁耐。我想知如果你而家新買啲機，會唔會已經幫你更定最新嗰個？唔會啊，都係仲係嗰個會唔會嗰個製作部可唔可以醒目少少啊？大佬，人哋買部機翻嚟就係急急忙忙翻屋企啊，即刻懟嚟玩㗎啦，係嘛？啱唔啱？係嘛？有人話咩？我係住長洲，但係用國防部咩衛星網路嚟上網啊！咁咪得你先至可以用到咯。我邊有暗串咩迪基亞慢？因為佢就係耐冇玩，我就係同冇話慢唔慢嘅問題，我就係話耐冇玩即係佢又冇開機咁，自然就冇更新啦，係嘛？就唔係話慢同快嘅問題。呢個就係你，就算我話俾你，俾咗你好似咩10G寬頻啊，但係你亦係而家先至買部機，你可能都要成 update 咪 up 成個幾2-3粒鐘，我話俾你聽。而且又冇咩傳，根本係冇傳，客觀講一件事就傳，你咩黐線你覺得兩個 OS 邊個好啲？你有冇對 PS4 同 Xbox One？我話俾你聽咧，以前呢 Xbox 360呢，我就覺得個界面好好清楚，亦都幾 smooth 嘅。跟住呢，而家梗係去到下一代啦，即係 Xbox 360就鬥 PS3啦。當時 PS3嗰個系統呢，我唔知你有冇用過，就係一個十字，即係我認為都幾複雜，有時我都唔知要揾啲嘢揾嚟揾去揾唔到啊，幾難搞。即係下一步，今日咧諗住即係下一代啦，即係去到 PS4 同埋 Xbox One， 之後對比系統呢 Xbox One 而家個系統係弱智，點解呢？因為佢而家要全面用咩 Win10嗰啲低 B 嘢，又係整嗰啲磚頭，而且有啲翻譯係極差，有一個掣叫咩貼齊，我問你，你知唔知？有一個選項
叫貼齊。你聽落去似咩？咩叫貼齊？我都唔知，但係有即係我到而家我都唔係好理解咩為之貼齊，咩貼堂啊？咩貼齊啊？係咩意思咧？係嘛？係啊，我係唔知係將佢類似係釘，即係點解支釘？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清楚，其實貼齊個功用係咩？但係總之有啲嘢，如果你唔撳個貼齊咧，你係唔知喺邊度揾嗰個功能掣去撳。你一定要先撳嗰個咩貼齊掣，同埋而家咧嗰個 OS 咧係有時係有少少窒嘅，坦白講係有少少窒嘅，啊，唔知點解嘅，即係同埋好難揾咯，我就係覺得好多掣，我到即係以前我話 Xbox 360咧嗰個 OS 咧，我就覺得好順，我就知道我要咩喺邊度撳啊，即係所有嘢我喺度清清楚楚、簡簡單單。而家就唔係好知道要撳咩咯，又係即係嗰啲格仔你又知道，總之你就好似嗰啲咁嘅嘢咯。仲有又唔似格仔，佢左邊有一排嘢咁樣啊，好鬼複雜啊，唔識點講啊！即係佢有兩邊啊，左邊又有排嘢，你而家撳個掣啊，功能表咁有排嘢出嚟，而家右邊又一堆格仔，花哩碌頭都暈。咁而家 PS4 嗰個 OS 又好啲，順少少，即係一嚟順咗啦，二嚟係你係改善咗。以前 PS3 咪你唔知道啲嘢撳咩，而家好好多咯。仲有我話俾你聽，我試過咧嗰個 save 咧好白痴啊！我話俾你聽 ，Xbox One 啊，我話俾你聽係好白痴啊！發生咩事 ？Xbox One 個 save 咧，佢咧就有分兩樣嘅，第一。就係有分雲端同埋咧本地嘅，即係你自己 local save。咁咩為之雲端？大家知道啦，就係擺喺網上個 server 度。啊 local 就係記落你部機度咁樣嘅。咁好耐以前我咪玩咩 Sunset Overdrive 嘅。咁咧我當時一啲 save 咧就擺落去呢個本地嗰度嘅。咁咧早排我係諗緊啊，不如同隻機玩呢個戰爭機嘅時候，就開部 Xbox One 啦，即係喺度睇下我啲 save 嗰啲管理，欣賞下，鑑賞下自己啲 save，即係 kick 入去嚇，即係睇下自己爆機 save，撳入去新 set overdrive。一開頭咧我就先撈個 local 先嘅，我睇下，就 OK，我話原來玩到呢度咁勁爆機，點有咩記錄？之後我話，跟住咧我又熄咗佢，我手痕，我話想睇下，喂，我話咁我雲端嗰個究竟係玩到邊啊？係咪同我 local 一樣？一 kick 落去咧就低能嘅事情發生咗。一 kick 落去雲端之後，哇！原來係開機冇耐嗰啲，即係唔知玩咗一陣嗰啲咁樣第一關嗰啲咁嘅 save 啦，即刻哇白痴，即刻嗱臨啊撳翻走佢啦咁樣。之後咧，我又再試下啦，跟住我又再重開呢隻 game 一次，之後不幸嘅事情發生，就係嗰個 save， 我爆機 save 已經冇咗，佢已經自動默認咗咧係我嗰個雲端嗰個第一關嗰個 save 咧，就係最正宗嘅，佢就已經同我冚鬼咗嗰個本地嗰個 save local 啊！我部機入邊嗰個爆機 save 咧已經同我抹走咗佢，就係嗰啲低能嘢同步。就係我平時講話你嗰啲咩蘋果嗰啲咧，你有冇試過啲白痴嘢？就係你唔知咩同步擺個 iPad 懟落去人哋部機度，跟住唔知人哋有咩同步，跟住你部機嗰啲嘢會 delete 晒，嗰啲 app 又冇晒，相又冇晒，歌又冇晒，所有嘢都冇晒。結果我就係咁樣，我話俾你，我而家之後咧，我而家嗰個 Sunset Overdrive 嗰個 save 咧係乾嘅，就係得翻第一關嗰個低 B save 啦，啊！又咩臭手咩搞咁多嘢做咩？我就係因為點解我搞咁多嘢咧？就係因為我啱啱因為我耐冇玩，之後我 kick Sunset Overdrive 呢個 save 嘅，即係呢個 game 嘅時候咧，佢一開頭俾我揀，佢話你有兩個 save，我話哥仔你有兩個 save 喎，你揀邊個玩先？咁我第一次我梗係試 local 啦，因為我記得好似我係本地嘅喎。本地姜，我梗係揀翻本地，跟住我揀完啦，原來呢個爆機 save，咁我正常梗係想睇下，喂，咁我點知邊個係先至係最新鮮？你係咪好正常係嘛？你點樣確認你雲端嗰個唔係最新嘅咧？可能係比呢個仲勁，係爆機之後仲攞2件寶物嘅，咁你點知啊？係嘛？你冇辦法確認，你可以做嘅方法係點啊？就係正常，就係撈出嚟睇下係咩嚟，係嘛？好似你有2份禮物盒，你唔拆過，你又點知咧？
係嘛？啱啱呢個好合理啊，係嘛？你拆個禮物，我一拆之後，原來佢一拆完呢一個係咩潘朵拉的盒子，一拆之後地球毀滅，你隔離嗰份禮物都係爛埋，你點會知道有呢啲咁嘅事情？咁咧，即係後來我上網翻查咧，就係啲嘢，即係佢而家新嘅系統係咁嘅。你如果 delete save 咧，即係就算你想整理啲 save data 咧 ，Xbox One 啊，你只能夠咧就係就係 delete 晒冚唪唥嘅 save，你就可以 delete 冚唪唥 save，就係包括雲端加本地啦。第一個選擇係咁，即係假設你而家想執你個 hard disk 啊，呢隻 game 我唔玩啦，我想鏟咗啲記錄檔。咁咧第一個選擇，你又可以將所有記錄一刀切冚唪唥斬死晒，就係雲端加呢個本地嘅。咁跟住呢，之後呢，第二個方案呢，就係只能夠 delete 咧呢個本地 save。咁冇第三個選項喎，你唔能夠單獨 delete 雲端喎，好白痴！你只能夠就係、總共其實呢度呢就有3個選擇㗎，正常就係 A 就係鏟晒所有嘢 ，B 就係鏟本地 ，C 就係鏟雲端。正常應該有3個選擇俾你先至啱啊，係咪？因為有時你就好似我呢個情況，雲端係先係低能嘅，唔該同我鏟咗佢，係嘛？呢個係一個正常嘅做法，但係佢係冇嘅。佢就只能夠就係一刀切全部 delete， 2就係 delete 本地。我白痴，明明我雲端有錯，咁我而家冇得 delete，低能啊大佬。咁正常即係佢咁你可以做啲咩呢？就唔知就係唔知再玩下玩兩玩喺你個本地 save 就係，然後呢就冚鬼咗你個雲端，咁先有得做。但係我個問題就嚟啦，就係你點知你雲端係咪新過你本地呢？如果你唔開出嚟，你又點知呢？係嘛？就係呢一個 that's the problem。咁結果又釀成咗呢個悲劇。我而家個 save 又得翻一個低能第一關嘅 save 咯，非常遺憾啊！知唔知？哦，又話咩？平時玩有冇得淨係 save 落雲端啊？唔知喎，可能有啩。我唔肯定，因為我估佢想鼓勵你上網玩咯，就類似係咁。如果唔係下點解？就問你係咁撩你有冇咩雲端，即係搞咁多嘢，我估就係咁樣咯。但係就係有呢個咁嘅問題啊。哦，係啊。總之其他啲界面，即係你自己得閒俾你睇下，你自己睇下個界面，你就知道完全唔知要做乜咯。你想揾一啲嘢好困難咯。我會話俾你。我話俾你聽啊！我就算即係喺度想洗 save 執嘢，我都係要上網抄攻略。我話點樣洗 save，我先知我原來撳呢個掣先有得洗 save。撳邊個撈，即係邊個選擇，再撳咩掣先做到咯。即係唔係話一個你自己想點，即係正常一部主機你就係點樣輕輕摸兩摸，你係應該識用噶，大佬。即係話明家用機。嗰個求其屋企就係你家用，咩為之家用啊？就係爹哋媽咪小朋友隨便撳兩撳都可以了解到。但係呢一個就係結果就係你要上網睇咯。我嘅感覺就係咁咯，就係好複雜咯。我識噶。有人話咩？有人話咩？話 Dead Rising 死 save，起碼都知道咩原因啦。就可能係死 save，我都知道。起碼我唔係死 save，起碼你係。知道係機件錯誤或者點係一啲你控制唔到好似 Hitman 嗰啲，你知道係咩出咗事，但係你呢一個係你係誤導你導致你賴嘢，咁你嗰下你咪會唔鋸咯，你咪會覺得不爽快。好係啊，想攞我波邊有咁易啊？俾我玩到揼掂啦！你啦，森巴式控球。係可惜噶，攞翻個波嚟啦，係嘛？大鑊啦，好彩啫，黃牌。咁啊，就係咁樣咯，呢個就係呢個問題咯。跟住呢，就最近有一單新聞係講啲咩咧？大陸嘅，咁大陸呢話説呢就銀行，即係大家知道啦，大陸嗰啲銀行啦，有時你喺提款機撳嗰啲係假銀紙嚟嘅嘛，即係有啲黐線啦，有啲黐線問題。梗係你撳完假銀紙，梗係你走去同
銀行講喂我喺你提款機搞啲假銀紙，佢就會沒收嗰張假銀紙，但係佢會賠一張新嘅俾你。佢話我又發現假銀紙，佢會即係呢個係佢哋嘅制度，即係好似銀行咁發現假銀紙，佢第一件事都係收咗佢，佢唔係話俾一張新嘅你定點樣嘅。咁咧就結果咩事咧？就今日咧就有單新聞咧，就講大陸有條友咧就監守自盜嘅，好奇怪！大陸咧唔知點解有啲佢話有啲銀行嘅職員咧係有權咧管理一啲錢嘅喎，即係佢每個人都會有個櫃，即係佢話呢啲錢係包俾你保管，我都好奇怪。點會正常就係所有錢都係銀行保管，即係你最多就係你坐個櫃台。係嘛？你個櫃桶可能有啲錢係方便你做嘢，但係唔會話你保管咁樣啊。咁而且每日都會點錢嗰啲咁樣啊，佢哋會每日就會有啲人嚟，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如果唔係銀行，你職員會即係得閒自己手痕立一張、立兩張咁，即係一兩張唔覺嘅咁大鑊，肯定要有條友點啊，唔會係自己點自己啊嘛，係咪先？呢個好合理啊！你自己點自己錢，我下下都啱啊，啱數，但係你自己攞走咗十幾廿萬張走咗，偷偷地帶走，係嘛？咁實會有啲事情噶。咁咧，於是乎咧，咁呢個大陸嘅職員係點咧？由於佢哋有呢個體制，就係即係每個職員咧就有權管理一堆錢嘅。咁呢個職員咧就黐線，咁咧佢就自己咧唔知扣起咗唔知70幾萬。咁扣起咗70幾萬之後，佢點做咧？佢係攝啲陰司紙落去啊！冥通銀行係塞啲低能喎，佢就係塞啲咩冥通銀行，因為冥通銀行即係嗰啲形狀，因為你做金銀衣紙都要做到似地本身嗰啲錢咁，先會有嗰個意思喺度啊！咁咧就佢就可能嗰啲 size 由於一樣啦，質地啊當然就肯定有少少唔似啊。不過大陸嗰啲錢啲質地嘅梅菜咁，可能都好容易整，我唔知啊。咁咧就於是乎咧，佢就偷偷地，佢又將嗰啲70幾萬，佢就調包，咁咧又換咗呢一個冥通銀行嗰啲錢落去。咁咧後來咧就發生咩事咧？佢就淆底喎，佢又驚我個死啊！即係萬一俾人發現咗，會唔會好大鑊啊？即係膽戰心驚，食唔安坐唔落。咁啊，於是乎咧，佢就決定咧就同同事講喂，佢話陳仔，佢話我講個秘密俾你聽啊，好驚啊！點解？跟住話陳仔咩事啊？佢話其實咧，我偷偷地攞公司啲錢穿櫃桶底嘅，然後咧我就次次都話點齊啱數。其實我偷偷地換咗啲陰司紙、美通銀行嗰啲落去。咁你結果點算呢？結果梗係嗰個同事咧就即刻咧就報串啦，金手指，哇！佢話正，呢個仲唔係我立功嘅好機會啊！嗰個佢同事陳仔即刻報串啦，陳仔係我作嘅，因為我唔記得佢同事叫咩名啦。有冇提過佢名我都唔係好記得。咁咧就於是咧就報串。咁啊上司一知就即刻報警拉佢啦，唔使講咁多，即刻報公安拉鬼咗佢。咁公安拉完佢之後咧就講啲咩咧？就話佢就解釋點解我會咁做啊？因為佢話咩？我唔知沉迷玩咩網路彩票，我唔知咩叫網路彩票，網路六合彩定乜鬼嘢？即係講咩輸錢、債台高築啊，負債累累咁啊，咩血本無歸啊咁樣啦。咁咧佢話於是咧就決定咧就即係盜用呢啲公司嗰啲即係銀行嗰啲錢啦，就希望咧翻本。即係佢話咩？萬一好彩博中咗咧就。即係還翻俾銀行，即係佢話借住嚟先啫，唔係偷。咁啊點知咧就一路輸，即係輸下輸到70幾萬啦，咁就唔夠薑再借啦，即係再咁落去咧就好大劑。咁咧就於是乎咧就決定即係越嚟越慌啦。咁啊同嗰個同事講咯，但係佢就冇諗到同事報串咯，你點睇？又話咩？又話冥通唔出陰司紙，唔通出美金咩意思啊？咁你冥通銀行都有，你唔俾大，你落到地府啊，佢都有唔同國家，佢話你燒可能你燒啲美金俾你啲親人，可能冥府嘅美國都可能係有錢嘅，世界通用貨幣你好難講啊，大佬啱唔啱？係嘛？呢啲人唔知，咁就係咁樣咯。又話咩白痴？
佢呢個其實《賭博默示錄》都有一個劇情係咁啊，玩嗰個咩波子機嘅時候，咪有條友咪就係自己又係偷用咩公司夾萬啲錢啊，佢唔知做保安定乜鬼嘢嘅，跟住俾伊藤開司話我偷咗啲錢俾你啊，佢話咩萬一你輸咗我都大鑊，跟住就照樣搏老命嘅，係咁樣做啦。咁當然呢啲就係黐線嘅行為啦，咁啊當然就唔可以做呢啲監守自盜嘅嘢，係嘛？咁啊，非常之危險恐怖咯！呢啲事情就咁啊，同埋而且最近係咩鬼節嗰啲啊，可能佢自己又淆底或者點樣咯，所以就唔敢咯，係嘛？鬼節開鑼啦！你知鬼節最近唔知好似台灣呢，就有啲人就喺度講啊，咩台灣有啲人講話，你知唔知即係相傳民間呢，就係一隻腳毛啊管咩震七隻鬼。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女仔咧，就即係啲台妹啊，其實好貪靚啊嘛，成日咩掹腳毛啊嗰啲咧，咁即係剃腳毛。咁咧就如果即係見俾上一輩老一輩嗰啲人見到，就會同佢講冇乜啊，即係好邪啊，咩有鬼啊，或者點樣啊，即係咁樣咯，就會勸嗰啲女仔唔肯做。咁有啲後生妹就梗係唔理啦，就貪靚啊，黐線點。係嘛？我想問你哋會唔會信呢個傳聞？你哋會唔會有幾多？而家鬼節到，你哋會唔會因為咁就即係唔掹腳毛啊，或者點樣嚇？睇呢球點啊？俾落嚟靚啊，師爺姐睇下你點做啦？會唔會俾落去俾迪基亞靚噶啦？迪基亞想大推嘅時候，咦仲有機會喎？佢呢個位係咪想斬定點啊？細位嘅地方窄位出啦，可惜係出得唔係好靚啊！有人話咩？有人話即係會剃腳毛，你哋係照樣你男仔，你哋咁多個打會嘅，即係你平時有好似 C 朗一樣會剃開定點樣？嚇？會嚇？平時你哋咪原來係同 C 朗一樣，即係做嚇咩巴西脫毛定點樣啊？即係做呢啲咁嘅功夫啊？嚇？好嚟啦！可惜啊，爭少少啊！又話咩男人老狗掹咩腳毛，C 朗狗掹，你又唔會鬧 C 朗？點解你唔鬧 C 朗掹腳毛啊？男人掹唔掹腳毛就係個人審美嘅問題咯。有啲人中意冇腳毛啊靚，有啲人就覺得咩成身成腳毛先至靚。有兩種審美態度啊嘛。好似有啲人唔中意留胡鬚，嗰啲鬼佬啊中意留到成面胡鬚撚突，係嘛？嗰啲咁樣先至，好似李安納度嗰啲中意突然間黐咗線，就中意留到成面都係。但係腳毛最強嘅極限係點？有冇得好似濃密到好似胡鬚倒啲生髮上？我想整到啲腳毛係超多瘦，即係嗰啲老虎嗰啲毛咁，全部都係嗰啲毛。有冇可能可以做到直髮？即係聽人講啊，直髮啲人就通常係直頭咁啊，將嗰啲咩喺邊度揾啲毛啊，釘到成隻腳都係勁多毛。有冇話將頭皮嘅毛囊犧牲嘅人直落去腳毛？因為腳毛你生到最長咧，只係得幾 cm 啊，係嘛？我將啲腳毛超長喎，長到頭髮咁，佢覺得咁樣造型，之後將自己頭皮嗰啲所有毛囊咧搣鬼晒落嚟，然後直落去嗰個腳毛度，有冇可能？有冇人會咁樣做啊？你會唔會啊？你唔係好中意包下嘅話，我而家我話俾呢一個係最潮流頂端。如果你係第一個咁做，我包你係肯定可以行去咩巴黎嗰啲咩天橋、咩 Dior 啊、LV 啊嗰啲，就即刻幫你整一個新系列俾你。我話俾你包你紅硬，你而家即刻咁做。如果你係有知性為 model 想行天橋、意大利米蘭時裝展，想行遍米蘭時裝展、巴黎時裝展、馬德里時裝展嘅，你就可以咁樣做。你將頭皮嗰啲毛囊全部直落去你隻腳嗰度，然後隻腳啲腳毛咧留到超長。跟住咧，因為佢而家興啊，潮流興，唔知啲鬼佬啊，唔知有時咩興啲西裝上半身西裝褸，下半身係短褲，但係短褲都係你成啲毛長啦，好似嗰啲獸族獸人嗰啲毛咁樣咧，咁濃密嘅話一定型眼，即係嗰啲鬼佬就marvelous wonderful，跟住嗰啲巴黎佬啊，全部正到黐線，好有審美眼光。
有嘅識貨咯，話呢啲真係巧奪天工。佢話點做到？佢話從來冇人整到啲腳毛可以咁靚。佢話呢啲一睇就知係天然 natural。如果你黐嗰啲假嘅獸毛，即刻俾嗰啲，因為我哋呢啲藝術家係好挑剔，一眼睇到就哇咁衰啊！即係屠殺動物黐嗰啲毛落去，點就話哇好唔人道，點話鋪啲獸皮，完全冇呢個效果。你用天然自己肌膚、自己嘅毛囊，又唔係攞人哋，因為你攞自己嘅頭。咁佢就鬼佬就話哇好巧取豪啊，巧奪天工，匠心獨運。即刻就話你係一個天賦嘅模特兒，你從此成為除咗模特兒之後，即刻揾你去話覺得你好有 sense， 嗰啲咩聖羅蘭嗰啲咩揾你去我揾你去即刻設計衫成為佢頭馬，你就成個 LV 嗰啲俾你管咯，係嘛？你點睇？好嚟啦，支持車我識噶。有咩？大哥係咪黐線？有咩咁黐線？呢時裝咩為之時裝？你知咩為之潮流？就係當你企喺最尖端做人哋未做過嘅嘢嘅時候，就係為之潮流。呢啲就係咁樣。點解人哋着人哋嗰啲咩 GJ 近咁着人哋着 GJ 近又好中意着女人衫？你知啊？佢成日着嗰啲咩女裝，同 C 朗一樣。你有冇留意到呢個世界上型潮流嘅人啊，同阿叔喺玩嗰啲 Dead Rising 啊，就專着女人衫嗰啲一樣。你要留意到一個共通點 ，GJ 近 C 朗係頭，基本上就係 GJ 近咧，都係淨係着嗰啲褸係女人嘅，都唔係我徒弟嘅心得我，即係除咗學我球技，亦都學咗我衣着嘅品味。跟住咧就會着黑絲，就知道嘅，就識得玩呢啲嘢。GJ 近咧就嗰個都未去到我覺得 C 朗嗰個咁有藝術情操，會搽腳甲啊成係嘛？會着黑絲，就係着黑絲同埋搽腳甲，同埋着女人嗰啲拖鞋，已經喺衣着品味上其實 C 朗其實贏咗 GJ 近。你以為GJ 好潮流GD 點係嘛？你知唔知？好，我識噶。又咩 FF 舊味，根本有咩 FF 根本就係咁。你睇下 C 朗啊有着出嚟俾你睇 ，C 朗跟住 GJ 近亦都係有着女人衫，係大家都知，唔係我作嘅，呢啲唔係我指鹿為馬，自己喺度噏成嗰啲講出嚟啊，係嘛啱係嘛？係咪先？所以就係咁樣咯。有本事着黑絲出街啊！你哋話會，你哋嗰日話會，你哋仲欠我啲 IG 相啦，講咁多嗰日話咩會啊咩即刻着即係搽指甲又着嗰啲女人涼鞋，又個話會着你哋係有嗰個咩五時花咩朝秦暮楚。即係尋日個人格同今日嘅人格已經唔同，你係咩24個比例？尋日早幾日明明話會着衫，跟住而家係挑戰翻我，咁叻你着啊咁樣，你哋明自己支持嘅，就係應該你哋要以身作則，自己着貼 IG 你個 tag 我咁啱睇埋腳毛嘅跟住整隻男人腳着黑絲，跟住咁樣好似 C 朗咁油埋腳甲嘅，跟住 tag 我咁啱嘅。跟住而家就喺度挑戰，即係喺度大我話你點解唔敢着乜？我講俾你聽，就係我已經係有以身作則，我叫我徒弟做好過我做啦，有話力全而家當今嘅球壇名人就最多人知道。